林大輝議員，主席，貴黨嘅聲勢越嚟越大，咁你明聽錯，我費事再窒你啦，咁啊接受你啦啊！主席，即係呢個世界呢，就永遠都係有危有機，雨過天青嘅。咁啊，泛民主派啊反對派捆綁否決呢個政改方案呢，就出現咗一個咁遺憾嘅結果。我都想問你，從今日我哋傾呢個議題，你聽完先，你太快啦，所以你唔係我唔知啊，因為正話梁君彥議員又話叫我即係要勸大家係講翻呢個議題。犀利啦！我呢啲係唔緊要，前奏嚟嘅，我俾翻前奏啊，即係帶起個高潮先嘅，一定要。好啊！即係我再講一次啦。好嘅。即係泛民主派咧、反對派咧，就捆綁否決咗呢個政改方案，咁啊出現咗咁嘅悲劇同埋一個慘痛嘅局面、遺憾局面。咁所以話有危有機，正係因為呢個痛傷、呢個傷痛、呢個遺憾咧，就喚醒咗特首啊，知道咧，特首知道要做啲嘢啦。否則咧就真係社會就撕裂得更緊要，所以今次咧佢真係釋出善意，咁亦都係從善如流，咁亦都係以民為本，將佢心愛嘅嗰個創新科技局咧就押後。呢度亦都係我哋議會好多位同事都好擔心，佢就擺喺前邊 set 咗個 block、set 咗個 slogan 喺前邊咧，令到好多民生事項咧或者經濟事項不能討論。所以今次咧我必須都話俾你聽咧係從善如流嘅。咁剛才都好多各黨各派就喺度爭住就喺度抽水邀功。咁呢個你估特首同唔同意係因為佢呢各黨各派嘅要求而去擺上嚟？一定唔係啦。唔信如果今日特首坐喺度，你問佢係咪因為各黨各派聽咗乜乜黨，包括貴黨、自由黨，所以就將個民生事項擺前？唔係嘅，只不過咧佢都係響應佢自己多次講，佢多次高調講話政改否決方案之後咧，佢就會發展經濟、聚焦改善民生，咁係作出嘅承諾。咁呢度咧嗱，主席你冇笑我喎，即係我咧批評特首或者讚賞特首咧係有認受性嘅喎，因為其實議會上好多人咧，特首講嘢咧啱唔啱佢都話啱嘅，亦都好多人講嘢咧錯唔錯咧佢都話係錯嘅。咁所以我就唔係啦，我是其是非其非。今次特首的確係做得啱嘅嘢，所以我話講出嚟，我認受性高過任何人講嘅，任何人喺度抽水都冇意思嘅。咁呢次我係讚佢嘅。梁國雄啊，注意下你嘅言行舉動啊，唔好成日講粗口啊！主席，咁啊，剛才你即係好多人就問個政策問題，你就呼籲啲同事唔好問呢個政策問題啊！即係因為亦都係官員答唔到，就問執行問題啊！我有個執行嘅問題問一問嘅，即係嗱，你個文件講就話咧，如果咧即係呢個代繳租金嗰啲咧，如果今次6月份通過到咧，就8月可以發放啊；通過唔到就順延啦。咁另外咧，一筆過嘅額外嘅援助金咧，即係如果通過咗咧，就4個禮拜可以發放啊。咁其實呢個援助金入邊包括好多，有廣東計劃啊、老人津貼啊，好多方面嘅津貼、高齡津貼咁樣，其實複雜過租金嘅喎。咁點解如果譬如今日啦，或者6月內啊，係事實6月內因為最後個會期6月啦，就通過咗今次嘅撥款或者今次嘅順利通過咗，點解要8月？點解唔可以7月咧？點解嗰個一筆過額外援助金要4個禮拜去搞掂？其實呢啲租戶交租已經知道晒個名單㗎嘛，所以我都想聽聽點解，或者係咪我唔明白咧？點解你同大家解釋下？唔係你正話唔喺度啫，你好易明嘅。佢講因為7月頭交租金，咁所以呢幾日咧就處理唔到7月頭嘅租金，因為係月頭交租金，咁所以佢就算用翻4個禮拜咧，都係要8月頭嘅租金。明白啦，今日你做官都得啦，原來你解釋得咁清楚。唔係，佢係正話解釋咗，我係複述佢解釋。如果你高興嘅咧，我或者請副秘書長主席再解釋。你制止阿陳偉業好唔好啊？我唔係唔想制止，因為我其實呢啲都係專業常識、專業知識嚟㗎，唔係常識嚟嘅。所以副秘書長係多謝主席。陳偉業議員，你等翻一陣間你問問題啦，好唔好啊？副秘書長係多謝主席，或者我再講多少少喎，其實係複雜啲嘅，唔係我哋預先已經知道邊一個租戶咁簡單添。嗱，我哋早期有啲可以做嘅工作我已經做咗㗎啦，即係譬如電腦嘅程序嘅編寫啊嗰啲咁樣，但係因為公屋咧，其實每一日都會有租戶遷入遷出嘅，亦都有啲人可能係今日係富戶，可能跟住佢變咗係翻去個收入唔同咗，可能係一啲變翻做普通租戶，或者係反之亦然。咁所以其實我哋需要核實嗰個可以受惠嘅租戶嗰個詳情，我哋先可以做到。咁所以其實正常嚟講，其實我哋以往都要個半月嘅。不過今次我哋就係話可以做嘅前期工作，我哋全部都盡力已經開始咗做，希望就緊縮程序，可以令到咧8
月嗰個租金咧已經可以政府可以代繳，其實係一個咁樣嘅情況嚟嘅。咁即係話嗰個就唔係啊，主席講嗰個交租期嘅問題啦。亦都係嚇。主因都唔係啦。我係複述正確嘅，佢而家再講詳細啲俾你聽嘅啫。陳鑑林議員。